好啦，個股分析咧就輪到阿里巴巴啦。嗱，個大市咧而家就接近3:45啦，但係咧就得2000億成交啫。咁似乎就嗱，睇下去唔去到2500億咯。如果去到都叫 OK 啦，因為頭先最高咧就升300點嘅咁啊，如果成交能夠即係去翻2500億個水平咧，咁即係個力度咧仲係 OK 嘅如果唔得咧，咁個力度又弱啲咯，咁啊即係又睇淡翻啦好啦，咁啊至於隻阿里巴巴咧，咁啊今日反彈咧，咁啊其實都好鬼弱升翻些少啫。143.8而家，OK 嗱，咁早幾日同大家分享過啦，咁即係話140幾蚊嗰啲咧就一定要買嘅呢啲位嗱，咁當然啦，佢今日最低咧142，咁亦都到唔到140蚊咁啊爭2蚊。一隻百幾蚊嘅股票爭2蚊，咁值唔值得買咧？就見仁見智啦都係根據你自己嘅倉位係嘛？倉位冇嘅，咁啊爭2蚊有乜所謂啦？係嘛？喂，都唔少咯，唔少咁啊算咯，係嘛？等佢真係到140先咯，慳得2蚊得1蚊啊嘛，咁啊同埋。好多時班長都提過啦，會 overshoot 噶嘛，咁可能你138買到咧咁再跌點再跌先算咯，係嘛？一般睇呢啲位咧，你話日中跌破咧就唔算數嘅，一般咧就係睇收市收市都跌破咧先算做破位，咁但係亦都要睇即係睇翻啦，咁破幾耐咧？咁有啲人又話：喂，你破一日又唔算破㗎，即刻上翻喎。咁變相咧，即係有即係勁啦，有支持力啦。咁有啲又話嗱，跌破3天咁先算做破位咁啊清楚啦，唔好要啦。咁係當然呢啲就即係各有各嘅睇法咯，同埋一隻股個基本因素亦都係好重要噶嘛咁嗱，呢隻嘢咧就而家咧就做咗個死亡交叉噶啦喺早2-3日咧就由10天線就跌破咗條50天線，就出咗死亡交叉，咁啊其實就都係核突嘅，係核突嘅。咁但係亦都去到140蚊呢啲位咧，都好硬淨嘅應該。咁再跌落去就咩位咧？再跌落去130幾啦咁唔好理佢住先啦即係有時啲嘢，諗下諗下結果又係得個噏字咁，或者星期一彈6蚊咁嗰陣時咧，咁又唔知點啦。咁所以呢啲就即係如果係林 Sir 咧，就一定係鬧啊林 Sir 低你又唔買，硬係高追嗰陣時先問好唔好追，跟住俾人打翻落去又問好唔好止蝕咁你恒指升到10萬點，你咁樣都係賺唔到錢嘅。咁呢啲複述阿林 Sir 嘅說話啫班長就唔會講啲咁嘅說話，不過事實上係啱嘅，真係啱嘅最緊要搞掂自己嘅心態啦，即係有網友都話：哎呀，班長咁鬼長氣，講嚟講去嗰啲嘢係班長都唔想講不過咁每天都有新嘅人訂閱，咁可能佢哋有啲佢又未聽過，咁呢啲屬於錢嘅嘢咧，即係有啲即係比較重要啲，梗係講多次啦。你話1個月後講嘅都冇問題，咁梗係唔講住啦。咁
咁尤其是去到呢啲 critical 位，嗱你睇圖咧，阿里巴巴真係好鬼弱㗎，唔知做乜㗎啊！一般 KOL，咁啊咁弱啊，死亡交叉喎啊！就算唔沽佢，唔走人，唔指示，都唔好買啦啊！正當一定係咁啊，因為 KOL 咧，你唔買你唔使輸啊嘛，唔使輸你唔會鬧佢啊嘛，同埋揸貨又係，有時有得賺你又開心，其實好陰功，明明賺50% 嘅，賺20%就叫你沽咗佢，哇，好慘啊大佬，唔係貪心啊，要賺多啲預備輸啊，即係。同學網友明白呢樣嘢唔係次次贏噶，你要揾多啲嚟輸啊！啊，班長絕對唔係貪心啊，叫佢積谷防饑咁解咋啊？好咁啊，阿里巴巴啊，咁係實際啲嗱，如果唔驚嘅嗱，唔好講人啦，講班長啦，班長會擺個盤出去啦，138蚊買少少啊，咁至於用衍生工具定係正股咧？咁樣衍生工具要揾下有冇啱嘅先啊，同埋有冇啲個風險太大嘅先。如果唔係咪正股咯，係嘛？138蚊買到咪買，買唔到咪又再諗過咯啊！好咁啊，多謝大家收聽收睇啊！咁啊，睇住今日收市個成交量啦喎。